以前啊，個個都話法律面前人人平等㗎，今時今日人人都改口啦，話法律面前窮人含撚啊！我就睇下今日邊個含撚？係咪真係要含呢？唉，唔通真係要含？含唔含我真係唔係好清楚。不過呢，都想同大家講下呢一個 topic。我諗可能有唔少嘅人呢都會問：喂，點解律師同埋律師佢哋每一個人嘅收費可以爭咁遠呢？或者每一個律師樓佢哋嘅收費可以爭咁遠呢？咁我覺得可以用呢個三角形去解答下嘅。首先，如果嗰個律師佢係又平又快嘅話呢，咁佢出到嚟嘅嘢呢未必係可以令你安心嘅。如果佢係又快又令你安心，咁佢肯定佢收費係唔會好平。如果佢係令你又安心，收得又平，咁我諗佢個速度呢係快極有限，可能都要一頭半個月先可以俾到你。我知道你想問咩，你肯定會問有冇律師係又平又快又安心㗎？放心，嗰個一定唔係我。如果有嘅話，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。多謝各位。